去20幾年，美籍華人關慧群每日不眠不休咁為幾百個露宿者帶嚟溫飽同埋鼓勵。原因可以追溯到文革期間，佢親身嘗試過露宿嘅滋味。我細個嘅時咧，住喺街邊啊，好凍啦，好孤獨啦。我嗰時如果有人有經歷攬下我咧，我淨係希望有人咁做我咧。我而家見到人因為啲流浪者餓啊，或者想需要食嘢啊，咁我一定無論點樣情形咧，我就俾佢哋食咧，佢哋唔使肚餓咯。曾經好驚見到華人嘅佢，闊別40幾年，重臨香港。佢話克服咗困擾佢多年嘅陰影。呢次翻嚟香港咧，mentally help me a lot, and also healing a lot from my hurt, from my younger life. I feel like I reborn from my old time. 歡迎收睇時事追擊。喺美國幫助露宿者20幾年，8月份獲總統奧巴馬頒發總統公民獎章嘅美籍華人關慧群，上個星期嚟咗香港。佢40幾年前喺香港住過2年，佢話舊地重遊對佢個人都有好重大嘅意義。佢訪港第1日啦，就到咗深水埗，同我哋一齊去了解香港露宿者面對嘅問題。我探咗嗰度先，好冇？探咗嗰度先。夜晚近10點。深水埗通州街玉石市場一帶嘅馬路邊天橋底，係唔少露宿者嘅聚腳地。嘈醒你又唔好意思啊！可以。呢晚嚟探訪露宿者嘅，除咗喺香港做咗好多年露宿者工作嘅社工吳衛東之外，仲有近40年嚟都冇踏足香港嘅美籍華人關慧群。過去20幾年，佢喺美國都係義務幫助當地嘅露宿者。呢晚佢首先探望50幾歲嘅霞姐。2年前霞姐撞車，傷咗尾龍骨，被逼流落街頭。佢而家有攞福利㗎，有攞 welfare 嘅，佢有攞 welfare， 但係咧佢就租唔到地方，點解咧？因為深水埗呢度其實好貴嘅啲租，咁咧就佢通常嗱，如果租金得1265啊，1,200啊，佢租到嘅地方就冇 lift 嘅，即係要行樓梯啦。咁佢咧佢係坐輪椅嘅喎，佢坐輪椅，咁啊根本就上唔到個樓梯。霞姐雖然已經做過幾次手術，仍然有好多後遺症。坐又坐。點解啊？去做手術咧，做到背脊咧，呢度啊，背脊呢度啊個骨突咗出嚟，即係嗰個骨啊背脊個骨突咗出嚟。往時冇嘅喎，往時好正常。你有冇問下醫生啊？我又問個醫生，醫生話做手術做完係咁嘅喎。嚇？你去做越痛喎，你話係啊。咁你食藥喎？要食嗰啲藥先得喎，你唔好唔食喎。關慧群嘅尾龍骨亦都受過傷，佢話完全體會到霞姐嘅傷患係幾咁難受。我整咗條尾龍骨啊，壓住神經啊，點樣樣啊？呢隻腳冇力㗎，一就好麻痹，一下咧好似把刀咁燙割住咯。咁啊係咁啊，好會痛嘅。霞姐而家雖然露宿街頭，好在佢仲有一個朋友經常嚟照顧佢。我朋友陪住我去廁所啊。咁你有廁所去，咁又好啊。都好遠㗎，都要一段路。但係起身好痛。慢慢行咯。起身好痛啊！起身坐落好痛啊！吳衛東而家為霞姐申請公屋，希望最快半年後可以上樓。深水埗呢一帶亦都係唔少露宿者謀生嘅地方，佢哋凌晨時分會喺呢一度擺賣，賺取微薄嘅收入。喺度賣啲二手嗰啲啊，係啊，都唔係賺好多錢㗎咋，幾蚊件衫㗎，幾蚊冇1蚊。過去30年，阿張斷斷續續咁露宿街頭，而家靠賣二手貨為生，賺翻嚟只係夠佢一日食一餐。佢話試過揾工，不過冇人請。
佢曾經租住板間房，不過亦都因為租金貴同埋環境惡劣，最後都唯有再露宿街頭。嘈嗰度啊！嘈，即係隔離屋係咪講？有冇窗㗎？你租嗰度冇。咁啊，熱唔熱啊？你覺得？梗係熱啦，即係瞓唔到嘅嘢嘛。咁你覺得瞓喺街仲瞓得好過瞓喺板間房？咁你嗰個冇窗嘅板間房幾多錢租啊？1,200可以。長年累月過住露宿生活，阿張對未來失去方向，亦都有酗酒嘅習慣。關慧群除咗勸佢少飲啲酒，仲用行動嚟鼓勵佢。因為咧酒對你冇用，OK。咁除咗佢整壞咗你身體咧，你冇辦法過得咁 normal，OK？You take care。露宿街頭30幾年，阿張話從來未遇過有人對佢咁熱情。有冇人試過咁樣攬你㗎？冇。你覺得個感覺係點啊？溫暖啲啊，係咪先？即係起碼有人關心自己，係咪先？吳衛東同關慧群之後，嚟到位於深水埗嘅露宿者之家。關慧群本身有背痛嘅舊患，行起樓梯嚟特別辛苦，但佢堅持一步一步行到頂樓探訪啲舍友。你啊唔係我唔使，即係行慢啲啊！條腰唔好啊！從事運輸業嘅阿光喺度住咗2個幾月，佢做開散工，收入唔穩定，加上每個月都要寄3000蚊俾住喺內地家人做生活費，7除8扣，最後只好喺呢一度落腳。咁你打算住幾耐喺度啊？過年前會走㗎啦。咁你慳啲錢啦，咁你去租屋啊，係點啊？儲錢租屋啦，見到好多人瞓街下邊啊。冇辦法㗎嘛，有時。有時係啊，唔係你醒㗎啦。係啊，係嘛？咁你而家你有地方住啦，咁你又有工做咁咪好咯，咁咪慳幾個月慳啲錢啦。呢間宿舍有基本嘅設施，提供80個免費床位，成為唔少露宿者嘅臨時避難所。瞓唔到覺咯，咬到你。痕咯，木真係好痕㗎 ，itch a lot。喺美國嗰啲就老鼠嚟咬你爛咗衫咯。老鼠都有嘅，成日早晨。走時候走日咯。社區組織協會喺今年初一份露宿者研究指出，100幾個受訪露宿者當中，有超過30%係回流港人。露宿者之家亦都有收容佢哋。阿紅啦 ，Hello， 過埋嚟啊！係，係。佢就另一類啦，佢就即係大陸翻嚟嘅，即係喺大陸回流翻嚟，咁都會有困難，即係話，因為而家個福利政策好怪嘅，佢就話咧，佢哋係Hong Kong people，即係永久居民，但係咧佢翻嚟香港咧唔可以即刻攞福利嘅，就要等住翻喺香港住翻滿309日，即係差唔多10個月啦，10 months啊，咁咧。即係對於佢哋好困難咯，即係如果喺香港要住309日又冇 welfare，點樣生活咧咁樣？即係住喺呢度咯，係啊。住喺度就住啫，咁都要食食咧，翻揾工啊。應該我哋去嗰度就有人露宿㗎啦。咁呢度咧，吳衛東估計，本港現時有近800個露宿者。雖然關慧群過去20幾年每日都同露宿者接觸，不過呢一日佢睇到香港露宿者嘅情況，感受更加深。傷心啦，因為咧，我見到好多啦，但係佢哋係美國人啊、西人啦，呢啲係 really my own and really hard for me to see that and it's not really healthy environment。關慧群喺美國嘅露宿者服務係以提供食物同埋沖涼設施為主㗎。而吳衛東所屬嘅社區組織協會
為露宿者搞咗一支足球隊。關慧群就覺得好新鮮，亦都覺得好有意義。其實佢哋唔係踢得好叻，一啲都唔叻，但係佢哋咧就建立個信心，係啦，建立個信心咁咧就所以我哋每一年05年到而家有6年咧參加個無家世界盃。No, very encouragement for them and very much rebuild their self-esteem。係啊，因為如果佢肯踢波咧，佢起碼對自己有啲要求。關慧群經常強調，幫助露宿者唔一定要靠金錢，真正嘅關心亦都好重要。究竟咩動力推動呢一位美籍華人每日都不辭勞苦咁幫助素未謀面嘅露宿者呢？我哋下一節再睇。